喂，點解你喺度嘅？我梗係喺度啦。你又講得啱喎。我哋開始啦。今日咧就係講呢個擁抱未知。咁聽到呢個主題嘅時候，會有兩種反應，一種就係驚，一種就係覺得正啦。咁今日會揾 CY Leo 嚟，因為我覺得佢就係擁抱未知嘅化身。啲人會踏出 comfort zone，就係因為佢被逼要 step out，就唔會再跳翻入去未知。但係 CY Leo 就唔同，佢係一次又一次踏入未知嘅人嚟嘅。咁點解你會咁樣突破自己，每一次都要衝出原本嗰個 comfort zone 嘅咧？我係好中意呢種感覺嘅。我哋好多時會諗緊人生嘅意義係咩咧？中學、小學嗰陣已經諗緊㗎啦。生存 for 咩咧？我覺得每一次我踏進未知，我就係重新燃起咗對於生命嘅好奇，令到我有更大嘅動力去 move on to the next step。同埋喺呢個過程度，我會發現有啲新嘅面向，我自己未見過自己嘅。咁你第一次踏足未知嗰個感覺係啲咩咧？因為你第一次踏足未知嘅時候係覺得 bad trip， 咁你 bad trip 完一次之後，你未必會再試嘅。但係因為啲咩原因令你覺得你踏出未知？原來係 good trip 嚟嘅喎，之後可以再試嘅。上台 jam 嘢呢樣嘢，我以前玩古典音樂啦，永遠就係有份譜 and then 練咗1000、10000次，跟住你就上台吹，你係好放心嘅。其實成件事上台，你知道自己做緊乜。跟住我記得咧，第一次踏進呢個爵士嘅未知，即係即興世界嘅未知咧，係我中學嘅時候。咁當時方大同個老豆咧嚟咗我中學，佢就有隊 Chicago Blues Band 邀請我哋呢一級叫做音樂最 OK 嘅同學上台咁樣。咁我記得我就被叫咗上去啦，但係我當時完全唔知咩叫 blues， 咩叫 jazz。咁我上到台，方大同老豆就遞咗份譜俾我，份譜係點樣咧？得幾個音嘅啫。佢就話：嗱，就呢幾個音，你同我哋 jam 咯。咁我就心諗：哇！發生咗咩事？完全係好恐怖啊！因為我哋以前玩古典音樂一定知道自己做乜乜，但係今次就係喺個台上面對住全級同學仔，一係你就好樣衰，一係就唔知做緊乜咁樣。係最後咧好彩，因為口琴本身佢係一個好藍調嘅聲音嚟嘅，就算求其吹一個噠噠咁啦 ，let's say 同對 band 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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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咁咧就好吻合喎。有冇可以試下？喂我個口琴唔喺度。OK， 你有機會同你試下。咁我嗰次就係一次好深刻踏入未知嘅一個 moment， 因為一個可能性就係 I have fun with it， 另一個可能性就係我瘀到黐線，係絕對可能發生嘅。咁尤其是我當時舞台經驗尚淺，咁但係最後咧就因為方大同老豆同呢隊 band 咧好人喺個台上面繼續吹，繼續即興做得好好啊，繼續吹啊。Turns out it becomes a really fun session。咁嗰一次我就覺得，哇！有時驚，但係夠膽行出嗰一步，行上台試，原來對我嘅影響可以咁大咯。跟住我之後就愛上咗爵士音樂 and started to explore around。個 breakthrough 位咧就係你啱啱形容古典樂，就係你 prep 好晒，你知道自己做咩先至上台表演啊嘛。其實我一邊 prep 個 podcast 嘅時候，之後我都會睇下我心目中一啲講嘢好叻嘅人，譬如黃子華咁樣。咁佢棟篤笑，佢係一定喺心入邊練過千萬次，個稿係精心度過，佢知道呢啲位會 capture 到你 attention， 邊啲位可以令你放鬆嘅，即係去到個台度，佢係可以好自如咯，因為佢熟晒。咁我覺得古典樂有呢個特質嘅，就係你有幾熟個音樂嗰個樂譜或者個音樂家個歷史等等所有嘢，所以你上到台其實你係 ready 㗎啦。咁你習慣咗呢樣嘢㗎嘛？但係去到 jazz 就好有趣啦。要即刻嚟喎，你都冇 prep。其他人好 supportive， 咁我就諗jazz 界 Miles Davis， 就算你吹錯一個音，佢都可以令嗰個錯嘅音變成啱嘅音咯。有冇呢種感覺咧？係啦，咁爵士世界入邊有一個好 common 嘅諗法啦，就係話其實 Victor Wooten 咧係一個好出名嘅 bass 手，佢就成日講話唔好驚彈錯音，因為每一個錯音佢隔離就係啱嘅音。一個鋼琴入邊有12個音啦。咁12個音入邊咧，我哋如果玩緊 let's say 我哋 C major 咁樣啦，一個 major scale 咁其實咧已經有7個音啦。咁我哋講緊，如果你唔小心 high 錯咗去 F sharp 咁樣，其實你隔離左右兩邊都係啱嘅，你都可以玩落去。咁所以爵士嘅世界咧好得意就係話唔使驚錯音。喺呢個過程入邊咧，我就學識兜啊，即係將一啲本身唔應該存在嘅嘢兜嚟兜去咧，又兜翻啱。可能我真係要個口琴，可唔可以？我都覺。可唔可以借個幫手？唔該啦，口琴。
聽到我錯咗啦嗰下，咁咁啊突然之間啱翻喎，但係其實我本身一開始唱，咁就會俾人個感覺，就會好似即係個感覺好似錯咗嘛，啦棘咗。咁但係爵士嘅嗰個世界就係講緊啊點樣將一啲棘咗嘅嘢又兜翻到又啱翻咧？有時最好聽嘅位就係呢啲位，點樣救？其實會唔會都同人生有啲似咧？即係你以為條路應該點行，你好有方向啦，你行咗埋去，大家都會試過迷失咗，但係只要你後尾揾得翻路，翻屋企得到答案嘅時候，其實你會覺得呢一個 loss 係一個禮物咯。但可能好多人突破唔到嗰個 loss 嘅喎，可能佢錯音就一直錯落去啦。咁你有冇呢啲 moment 即係可能你死啦，我唔知呢個位應該點樣去，唔知呢個位點樣兜翻，之後你係點樣突破到呢樣嘢，揾得翻路翻屋企咁樣咧？去到呢個層面咧，就係好需要練習啦。因為其實爵士音樂有好多都幾複雜嘅要求嘅，即係譬如我哋咁呢個係 in D minor 嘅，跟住咧，譬如我哋有首歌嘅 So What， 咁去到中間咧，你就一定要吹嗰個。咁跟住最尾又去翻。咁我哋爵士音樂就係不斷去，我哋好似所有嘢都係即興咁樣，但係其實咧都要跟住一個好簡單嘅遊戲規則咁樣去。咁我哋講緊有時真係錯咧，就係完全記錯咗。原來已經入咗去個 E flat 呢個位，就係我哋點解爵士音樂人咁誇張地擺時間落去練習。聽翻好多 John Coltrane 嘅故事咧，佢哋表演之前咧都仲會喺個 backstage 度練緊嘢嘅。John Coltrane 就係其中一個爵士歷史入邊技術同埋音樂嗰個知識係最打通晒任督二脈嘅一個大師嚟嘅。係即係佢去世嘅時候，啲人係 bookmark 咗，佢去世之後 jazz 就係另一個 face。係嗰個 significant。咁啱啱聽你講話，每一個調或者話 jazz standard 啦，你首先要了解嗰樣嘢係啲咩，之後你先可以去 solve 個 problem 或者去諗點樣即興啊嘛。其實我覺得即係音樂可能每一個 key 都好似一個人生課題或者一個 vibe 咁樣咯。你 suppose 就好似跟住個 vibe 去，但係譬如好似人生咁樣，你覺得條路係咁樣行，咁就真係咁行啦。你就覺得大學畢業點樣揾到個好工，然後可能賺錢，然之後結婚之後生仔，如果你人生真係咁去，咁會唔會好悶咧？即係我就會咁樣諗。我 prep 呢個 podcast 嘅時候，我都會諗點解要人生要出現困難咧？即係對於你嚟講係個意義係咩 ？So 頭先你講啦，有好多人都係朝住一個好簡單嘅方向去進發嘅，咁就係讀完書大學畢業揾份正職，然之後打份工，結婚生仔，買樓就買樓啦。咁喺香港尤其是供樓供30年，咁啊大概40-50歲左右就完成供樓啦。咁啊跟住阿仔啊終於大啦，咁啊到佢供樓啦。咁當然 upper class、middle class、lower class 有唔同少少唔同，但係都係有一個 formula 嘅，即係社會上有一個大趨勢教你點樣去做一個乖乖嘅市民或者乖乖嘅人類。但係我哋呢種不斷喺度探索緊呢啲人咧，當然會質疑呢樣嘢啦。Is it a better life？ 定係譬如我有啲朋友，佢係香港踩單車去歐洲嘅，佢用咗半年時間，1蚊都冇賺過，佢係職業治療師嚟嘅。咁係咪 a better life？ 佢係咪仲開心咧？其實係咁樣。咁我成日都會諗呢啲問題。咁而你頭先講困難個 metaphor 就係個 tension in music，right？ 其實對一啲人嚟講咧，有困難咧係唔一定係有趣嘅，即係都幾辛苦嘅。你 imagine 你如果你有層樓排到個居屋，跟住要供個200萬嘅一層樓，都幾辛苦嘅，即係困難。It's not really that positive， 但係每一個人生都一定會經歷一啲你唔想出現嘅嘢。咁去到呢啲位咧，嗰一刻咧，其實好少人會係睇得透嘅。應該話正常人係唔應該會睇得透嘅。即係如果你喺嗰個困難入邊當一刻，例如你考緊 DSE， 啲中文真係好屎，你真係肯定會 fail。你其實你唔會無啦啦諗話10年後咧都唔會覺得有啲咩，即係唔會嘅，因為你當刻就係有呢個問題。咁 for me 唔可以話我好中意困難，
但係靠嘅係一種心態去跨過一個個嘅困難。咁呢啲困難有時係簡單如音樂上嘅困難，亦都有人生上面好大嘅一啲困難。咁個心態就係要保住自己啊，要保住自己先。所有嘢都唔重要，因為你自己如果你保得住嗰個初心啦，保得住嗰樣嘢咧，你先可以跨過眼前嘅困難，亦都會因為呢種力量咧，吸引到更加多人過嚟幫你去解決未來嘅困難咯。因為如果你將自己擺咗喺個困難之上，就算呢一刻我好似跨越唔到，但係如果我對自己有信心，我覺得而家呢一刻我未解決到啫，但我未來會解決到嘅。如果有呢個信心、呢個信念嘅時候，其實衝破個困難係時間嘅問題。但係如果你俾個困難捆綁住，你覺得自己行唔到出去啦，其實你係自己黑埋咗對眼咯。即係你唔相信自己可以摸摸下，無論係行又好、爬又好，你都唔相信，就係黑埋眼，你就會喺嗰個困難入邊咯。係啦，即係好似有啲人揾一個 partner，好多時唔知點解會 fall into 一個 toxic relationship。通常呢啲人唔夠愛自己咯，因為你揾一個懂得愛你嘅人，你首先要自己愛到自己先。有時唔係覺得自己哇乜都掂 ，it's just that you have to treasure yourself sometimes。當你 treasure yourself enough 嘅時候咧，啲 positivity 先會 come with it。我之前睇書聽到一句，我覺得幾啱嘅，就係你有冇 treat 你自己好似你 treat 你嘅寵物，或者你 treat 你嘅 family， 或者你 treat 你嘅 partner。你對你自己有冇好似對人哋咁好咧？如果冇嘅話，你應該要 take care 咗自己先咯。希望自己好，所以先會想喺困難入邊走出嚟。就好似你見到有個婆婆跌親，你會想扶翻起佢。咁喺困難入邊，其實你就係個跌親嘅婆婆咯。咁啱啱你講到喺 jazz 入邊，你會聽好多唔同大師嘅作品，或者睇下佢哋點樣去即興啦。其實係咪就係聽下佢點樣解決呢個問題？了解一下唔同嘅人點樣解決個問題，最後你可以用自己嘅方法解決問題咁樣。又係用翻音樂嚟做例子，譬如我哋咁我哋叫呢個做 2-5-1，喺 jazz 入邊最出名嘅一個 chord progression。Basically 2咧就係一個 minor 嘅聲 ，minor 就好似一個傷心嘅人，跟住 5咧就係叫做 dominant 7，咁就係呢個咧就係一個傷心嘅人去搭緊火車嘅中間嚟嘅，係咁呢個中間呢個火車咧就係有個站嘅，個尾站就係最尾就成為咗一個開心嘅人啦，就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故事啦。一個傷心嘅人搭火車去咗一個開心嘅地方。啱啱開始學 jazz 嘅人可能會咁樣去吹咗佢啦，咁就係吹晒傷心的人去搭火車 ，and then 佢 become 好開心咁樣啦。咁但係可能有啲人咧就可能有啲大師就會哇咁無聊嘅，你直接咁樣講，咁不如我不如走遠少少搭火車嘅時候又落下車站去其他地方。咁每一個大師就發現呢個傷心的人成為一個開心嘅人，呢個過程原來係有無限嘅演變方法。咁如果我俾一個題目你，就係一個啱啱分手嘅人去搭火車，之後佢同坐低嘅人傾偈，之後發現原來愛有好多種嘅，唔係冇咗一種愛就天崩地裂㗎啦。咁我用翻 2-5-1，咁傷心的人去咗搭火車，但係之後就轉一抽嘢啦嘛。係啊。咁傷心啲人。
咁啊，中間聽咗好多嘢㗎啦，已經係好，咁我就係覺得去翻一開始我哋話突破未知，有啲人就覺得驚，就覺得呢個恐懼好容易壓到我唞唔到氣啦，我就要俾個恐懼 control 住啦。但可能有啲人就覺得好似係一個機會去編寫一個 new chapter 咁樣。如果你冇一個 question 咧，你其實個路途入邊不停有可能新嘅 chapter，你會行入去個未知啊嘛。有冇一個 period 你係覺得你冇任何問題，反而覺得唔慣咯嗰種感覺？都會嘅。咁尤其是每一次解答完問題或者完成咗一個項目啦，即係 as an artist is always about pushing ourselves， 同埋去 keep 住揾一啲對自己有 sparks 嘅一啲 topics 咁樣啦。咁但係每一次做完一個 concert 或者一個 project 咧，都係空虛嘅，一定係空虛嘅。咁但係呢個空虛嘅時期咧，點樣可以令自己繼續 move forward 咧？有時就真係要內觀咯。空虛嚟自邊度咧？做完呢個 project 點解覺得就完咗咧？因為理論上 project should be timeless and it should go on and on。一個好嘅 project，例如 Les Miserables 或者 Phantom of the Opera 或者 Cats 係 timeless 㗎嘛，佢可以真係成世咁樣去 run 㗎。譬如最近香港又出咗一套劇叫做《大狀王》，亦都係一個 timeless work。我就會覺得點解我之前啲 project 完咗就真係覺得完咗咧 ？Maybe it's not 未解答晒咁，同埋可能一開始個命題唔夠大咯，或者唔夠我咯，或者有個例子 Jacob Collier， 我其中一個 hero 啦，佢由 Day One 已經知佢 Jazz Volume 1 to 5係做緊咩。咁我覺得呢個就係我會一直思考嘅一樣嘢，就係can I find a topic that timeless 咁樣去做？咁有冇答案？我今年係有嘅，咁我都揾咗一段時間。其實嚟緊呢個 project 咧，我其實開始咗㗎啦，我就出咗一首歌叫 Forgiveness 啦。咁呢隻歌係 from 呢個 project 第一首歌啦。So 呢個 project 叫 Two Worlds in One， 就係講緊兩個世界，純音樂世界同埋人聲嘅世界。做個 singer-songwriter 喺香港出個道咁樣嘅，有寫我自己嘅歌。咁我當時本住一個心態咧，就係 OK， 我玩咗咁多年純音樂，跟住又出咗啲碟啦，但係都係好難喺香港嗰度觸及到更加多嘅聽眾。咁所以我當時嘅心態就係 maybe I become the artist 去個 mainstream 嗰度，咁我再用嗰啲作品去 introduce 純音樂嘅作品去 mainstream market。咁我當時咁諗，咁之後出咗幾首歌之後，發現自己窮得滯啦，出唔到啦，太貴啦，因為出歌。咁另外就係我覺得都唔係最好嘅方法，即係一直內心都覺得應該仲有更加好嘅方法。咁我今年而家諗到呢樣嘢咧，就係 Two Worlds in One， 其實就係 from 當年呢個進程，亦都 from jazz background、classical background 呢個 pop background merge 埋咗嘅一個。我就將每一首歌咧都推出兩個版本，一個版本就係純音樂版本，一個就係人聲版本。人聲版本就唔係我唱啦，我揾啲 friend 唱，揾啲流行歌手唱。譬如 Forgiveness 呢首歌係側田唱啦。咁我就發現，this is super fun。因為如果我哋 reference 翻 Jacob 咧 ，Jacob 就係咁啦，佢就係 feature 緊佢身邊嘅所有 talent。你睇佢啲碟，哇，好多 featuring。咁我就好想做呢件事，我自己將會寫10零首歌，跟住下年做一個 concert。咁喺呢個 concert 同埋呢隻碟入邊咧，我會 feature 10幾個歌手、10幾個 instrumentalists from all around the world。And in the concert， 我仲會 feature 好多個口琴手喺同一個 concert 入邊。有人聲嘅音樂最大嘅分別係乜嘢？我覺得係歌詞。咁然後個歌手點樣將個歌詞去表達出嚟？即係好似如果我講嘢，我係平鋪直敍，完全冇抑揚頓挫，你覺得悶㗎嘛？但係最重要係咩？即係最重要係個詞咯。最重要係我要講啲咩，然後個歌手點樣去演繹翻出嚟。咁點解咁多人會覺得有人聲嘅音樂係會明？係因為語言，譬如我哋廣東話，我哋大家可以溝通到，因為我哋一齊用緊廣東話，我可以直接將我心入邊嘅諗法用語言好直接咁樣表達俾你聽。其實語言就係一樣最容易明白嘅嘢，咁但係唔係話純音樂冇佢嘅價值喎。對於我嚟講，純音樂就係一個好潛意識嘅嘢咯，即係可能嗰個畫家佢望呢個景，某個光暗應該點，或者啲顏色要點樣 present，呢啲嘢你係用文字係有好大嘅 limitation 嘅。
即係我覺得雙方都有佢嘅 limitation。subconscious 嘅 limitation 就係好婉轉，即係唔夠直接。但係如果你願意 feel 嘅話，你會 feel 到嘅。即係好似我一開始我係睇唔明嗰啲話咩意思，我 get 唔到有啲咩靚嘅。但係原來我有一個包容嘅心，有一個愛嘅心去嘗試去理解嘅時候，哇！原來個世界係好大㗎。咁跳翻出嚟，即係我覺得唔單止係音樂嘅體驗嘅，好多嘢都係我哋大家有唔同嘅聲音，我哋有唔同嘅立場。我唔會話嗰啲立場係錯，因為每一個人佢心入邊諗緊嘅嘢就係佢腦入邊嘅事實咯。咁我唔會否定呢樣嘢，但係我覺得最可以令嗰啲聲音共存就係嘗試去愛咯，未必係愛嗰個人。可能係愛嗰件事，或者可能係原來我哋都係一樣香港人啫，或者我哋一樣都係生存喺而家呢一秒嘅人啫。可能我暫時唔講嘢，我就係聽，就咁聽，我覺得已經係一個好好嘅回應嘅第一步咯。咁有時我覺得你只要願意聽，可能你一開始覺得唔係好順意，但係可能聽到某個位，你會覺得佢都知一啲我唔知嘅嘢。咁我覺得擁抱未知嘅魅力就喺度咯。擁抱未知就係嗰一刻，因為你打開晒你自己去感受究竟呢個世界係點，人哋係點，自己係點，然後你就對自己更加清晰咯。活着係一件需要不斷被啟發嘅一個過程嚟嘅。咁踏進未知咧，其實就係同時等於我要虛心，同時等於我學習緊一啲東西，吸收緊一啲嘢入嚟。咁喺呢個過程入邊就係都會被啟發。而啟發呢樣嘢對我嚟講係 the essence of living。多謝 CY Leo 接受我嘅訪問啦，咁期待聽到你嘅新嘅專輯嘅咁多首歌，超級期待。好，唔該，多謝。